喺呢一度咧，我旁邊有3位咧，可以話前輩。咁我要請教呢3位前輩。咁啊，有李寶瑩小姐啦、梁素琴小姐同埋陳慧瑩小姐。我咧唱粵曲咧，真係唔聽猶自可，一聽咧即清場嘅。咁但係咧，我今日下晝咧聽佢哋彩排嘅時候咧，個個都練得非常之好。咁我想問下3位請教你哋嘅秘訣啦。如果要唱粵曲唱得好咧，佢哋話要練聲嘅，咁練聲係要吊嗓子喎。有啲咩秘訣？不如我問問阿寶姐先嚟，好嘛？因為我初學唱嘅時候咧，就唔係預備做職業嘅，咁所以咧我冇特別對吊嗓嗰一方面落過咩苦功。咁但係咧，照我自己經驗得到嚟咧，就應該係要多唱、多聽。多謝阿寶姐嘅意見啊！咁啊，我要問問阿琴姐就請教下你啦。唱嘢咧，有聲就固然好啦，係天賦嘅本錢啦。如果冇聲咧，唔一定唔唱得嘢嘅。佢可以用唱功補救啦嘛。喺唱功嗰度研究，咁啊可以補翻啦，補翻佢嘅不足啦。咁我要學下嘢啦，真係。咁啊，再問問阿慧玲姐，不如我過嚟呢邊啦。慧玲姐請教你啦。咁啊，頭先啊2位前輩都講過，咁啊，你有咩寶貴意見俾佢哋咧？寶貴意見就唔敢。不過正如寶姐同埋琴姐所講咧，曲不離口啦。如果先天嘅條件麻麻地咧，就多練多唱。同時，我認為最基本、最主要嘅咧，就係除咗學校嘅課本以外嘅書籍咧，都係多啲參考。對於歌唱方面咧，係有好大好大嘅幫助。多謝晒，咁就係聽歌都學埋中文喎呢樣嘢嚇。好多謝3位，多謝。跟邵德先生冚唪唥響當當人馬。阿哥問下你先啦，好啊？嗱，你嘅唱功好就個個都知㗎啦，啊！你啲蝦腔一流，喂，啲參賽者啊，或者我哋成班中意唱粵曲嘅，你點翻2度散手得唔得？有乜秘訣？我睇冇乜秘訣嘅，頭先阿寶姐都講咗啦，主要就係多聽、多唱、多學啊！我好同意頭先阿琴姐講嘅，即係當然有聲梗係好啦，係咪唱曲？如果冇聲你亦都唔使即係咁自卑。佢都舉出咗幾個啦，正如我哋嘅前輩上海妹。阿妹姐同埋阿輝哥嘅師傅阿榮哥麥炳榮都係唔係好好聲，但係佢哋唱得非常之好，好多人學所以我記得我個老師陳錦棠先生咧，佢有個説話講得好好嘅，佢話有啲人咧鬼咁唔好聲，但係唱得鬼咁好聽，即係妹姐。佢有啲鬼咁好聲，唱得鬼咁唔好聽，聲大冇用嘅，即係日本魚尾鬆曬，大聲夾冇準，係嘛？講得啱，咁你講咗呢幾句説話，我都學到好多嘢。我冇聲就跟你學下啲唱功啊！唔敢當，巨人輝聲你真係好嘢㗎唔係你。人仔細細啊，但行上台成個巨人咁啊，所以我哋叫佢做巨人輝。喂，你講出台啊，即係等啲唱粵曲嘅就唔好話即係咁企喺度一嚿木咁唱啊，難睇啲喎。你教下唱粵曲嘅台風得唔得？教就唔敢啦，不過即係以我自己經驗啦因為出到台咧好多時咧都好多心理影響嘅都好威脅下嘅。就算我哋自己做職業嗰啲都係咁啊。咁其實咧最緊要咧就唔好成日喐我覺得又唔係話叫你即係立正啊，不過即係唔好太多。即係有啲人咧就以為即係唔活啦唔喐就即係要做手啊咁咁如果太多做手咧又驚住好似成日得個舞字咁又唔係唱歌啦變咗咁仲有一樣嘢咧，即係我哋老師教落佢啦，千祈唔好搖頭擺腦喺度點叮板啦，係嘛？點叮板個心點就好啦，唔好又腳又手又自己成身喐晒。咁我諗呢啲咧都係一啲守則嚟嘅即係上台唱歌千祈唔好成日喐咁定啲啦，定啲。仲要定啲，又唔好話唔喐，又唔好喐咁緊要，話啲客嘢好難學㗎喎我見話長歌時都有唱㗎，咁佢又有喐下㗎喎，有時咁樣咬住鳳凰燒咁喐埋咁嘅話，你又覺得點咧？佢就得咯，係啊，有啲係真係佢就得，你又唔得㗎，因為佢即係佢自己佢個感情發去到嗰度，同時佢自己係演員啦，係咪啊？咁演員有時嗰啲做手樣樣佢係訓練有素，自己有派系嘅，自己有佢嘅動作。但係如果係即係業餘嘅咧，我覺得即係佢唔係受過職業訓練嘅咧，咁啊做手咧就略少比較好嘅啦。
你講得啱，咁啊參賽者又學到好多嘢。唔該你輝哥，係呢個編劇名家、讚曲名家德叔。喂，我有一樣嘢要問問你嚇，即係嚟參加比賽咁啦，咁你又寫過好多歌俾人啦，你覺得小曲多就比較着數啊，抑或係嗰啲幫我型嘢搏着數咧？就咁樣，唱幫我應該着數㗎，因為小曲咧，而家唱卡拉 OK 個個唱到啊。咁幫我係今日基本功嚟嘅，咁你唱一唱幫我知你即係唱完曲有幾多斤兩。咁你譬如選得好嘅歌咧，平質靚咧，咁即係讀詩一樣啫，即係比較平質好，你唱咧易唱好多啊嘛。咁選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環節嘅。最後。咁喺我身邊咧就有3位評判喺樹先，就羅炳超先生啦、李龍先生啦，同埋靳永堂先生。咁喺樹咧就要向即係3位請教一下。咁啊，剛剛咧就係對唱組嘅唱員啦。咁我哋好想知下，合唱歌曲咧，即係要點樣可以唱得合拍啦嚇？即係要配合邊方面咧？要注意啲乜嘢咧？咁點樣先可以成為最佳拍檔咧？咁啊，請阿簡叔講講先好嘛？好啊，我覺得合作拍唱咧係同舞台上演大戲嘅時候咧有啲唔同地方。演大戲咧要全神貫注，如果喺舞台上係清唱嘅咧，我覺得大家就要聲情並茂。點解聲情並茂咧？因為你會唱嘅曲都有種感情，但係佢唔同做戲啊。所以唱完一支曲咧，或者自己要唔記得曲網或者曲唱完咧，嗰個感情最後咧要交流，即係兩方面交流。咁咧就唱咧同個感情咧大家結合啊，稍微啲咁都可以噶啦。個全神都變咗大家都對住唱啦，側面咁就唔好睇啊，係嘛？稍微有少少眉目傳情咁咯，係嘛？有交流下就可以啦。唔該晒，因為龍哥咧。係，我認為咧就係、尤其是對唱曲咧，就至緊要對於嗰首歌曲係首先熟悉先，熟能生巧啊。咁起碼大家曲牌熟咗，然之後到唱嘅時候，學下監督話頭，大家四目交投啊，咁樣能夠將自己嘅感情咧帶過去俾對方，咁對方就接翻，好似踢波話頭交波啦，咁你接翻個波至得噶嘛。咁我認為呢一樣係好緊要。咁啊，至於啊靳永堂先生係點咧？過嚟呢邊問啦，好嘛？啊，堂叔。剛才佢兩位都講得好清楚，咁就一定係要大家感情嘅交流，同埋節奏上嘅合拍啊。咁好多咧又忽略咗，自己唱完咧就唔理人哋啦。啊，即係我自己甩咗爛啦，啊，即係唔懶理佢啦。咁到自己接翻咧，咁就一下就唔知道究竟應該唱幾快幾慢都唔知，呢啲就最容易疏忽嘅。即係唱嘅時候，即係彼此都要喺嗰段時間裏邊全情投入啦，嗬。冇錯冇錯。唔該晒3位嘅一啲意見嚇。好啦，咁就喺我身邊呢，就係今晚嘅主席評判啊，盧家徹先生。咁啊，盧生，咁頭先咧就聽過晒就子喉組啦、評喉組同埋對唱組嘅表現，你覺得佢哋又點樣樣咧？有啲咩評價咧？我聽過啲3組咧，咁就各有各嘅好處。咁但係一言以蔽之啊，我就係玩音樂㗎。咁咧，如果係我夾佢唱嘢，唱得順咧，咁嗰個就係曳極都有限啦。俗語講話老虎田雞惡夾，即係點解咧？惡意夾，咁啊即係佢唱得甩咳，唱得論盡，咁就係惡意夾咧。如果夾得順嘅咧，就正如好似佢哋剛才幾位咁樣講，就已經係符合晒啲條件啦。羅家寶、李香琴即將為你唱歌。